啱啱到咗倫敦利物浦街車站，我會去喺附近2個免費嘅觀景台。地鐵站一出嚟，前面呢個大堂就係火車站嘅大堂。首先我哋向右轉，哇！今日好多人喎，唔怪得知呢個係全英國最繁忙嘅火車站。前面有一個免費嘅廁所，我都落去方便一下先。出返嚟上返大街，我哋繼續向右轉，行約莫5至6分鐘，就會到我哋今日第一個目的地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個 The Lookout。今日我哋都係冇 book 到飛嘅，現場嚟到就即刻可以上到去。可能因為今日係閒日，同埋今朝個天氣麻麻地，但係上到嚟個天氣似乎就好咗好多。前邊呢啲個景呢，就係 City 景嚟嘅。前邊呢條就係塔橋，條河呢就係泰晤士河，不過今日就好混濁，完全都唔似一條河。呢個就係Sky Garden， 上邊亦都係有一個觀景台。後邊呢一等就係碎片大廈，目前係全英國最高嘅。前邊呢一個一支柱嘅就係 BT 電訊塔，將會改裝成為一間酒店。前邊呢度你睇到有廁所同埋好多凳，可以俾我哋方便 hea。我哋去完呢個 The Lookout 落返嚟，今日我哋就要去第2個景點，就係喺隔離嘅 Hurleston 22。呢等大廈嘅觀景台喺58樓，我哋之前都冇 book 到飛嘅，都係嚟到現場先 book。你睇到都仲有好多位。咁我哋上咗去之後，就出去個路，出去個大堂睇下先。哇！咩事，完全蒙查查，簡直可以用煙雨淒迷嚟形容。同大半個鐘頭之前比，完全係兩回事。英國嘅天氣就係咁樣噶啦。如果你想更清楚嗰啲咁嘅大廈名稱同地理位置，你可以裝呢個 QR code， 俾5磅就可以清清楚楚。呢度另外仲有一個咖啡室，價錢都幾親民。不過我今日就唔打算喺呢度食下午茶。哇！咁蒙嘅，咩事啊？哦，原來前面嗰度就係金絲雀碼頭。呢個景除咗呢度睇到之外，正話嗰度The Lookout係睇唔到㗎。哇！塔橋下邊都幾繁忙喎。呢度仲可以睇得清楚嘅就係呢個 London Bridge 嘅火車站，就喺呢個碎片大廈嘅隔離，同埋前邊呢一等Sky Garden。喺觀景台落返嚟，你睇陽光普照，英國嘅天氣就係咁樣噶啦。我哋而家向返利物浦街去。而家我想去飲下午茶。今日嘅下午茶地方就係喺呢個火車站隔離呢個 Italy 呢度。你睇下呢啲蛋糕幾靚，啲甜品啊咁樣，又有呢個麵包啊，款式好多，有甜有鹹。同埋你睇到價錢呢，都唔係貴，幾磅都有交易。喺 City 嚟講，呢個真係一個性價比幾高嘅地方嚟㗎。
豐儉由人。哇！啲披薩好靚喎，今日我都揀翻一件披薩做下午茶先得。好，我打一杯咖啡先。哇！個咖啡師喺度幫我做緊我杯 cappuccino，偷下師睇下可唔可以學到拉花先。睇人哋做又好容易，自己試過好耐都唔得。呢個就係我今日嘅下午茶，個披薩熱辣辣都幾好食。食飽飽喺地下行一行個超市，哇！有好多啲朱古力啊、甜品啊咁樣。呢度都幾靚，佈置得，又有啲咁嘅 pistachio 嘅醬啊，同埋一啲咁嘅好似 cream 啊咁嘅嘢。跟住我哋上樓上睇下上面有啲咩賣先。呢度有阿枝竹，哇！原來阿枝竹咁貴嘅，唔怪之我個披薩都唔平。呢度最特別有啲圓形嘅茄子，我第一次見嘅啫。出返嚟呢度有好多啲咁嘅餅乾啊、麵包啊咁樣，價錢有啲如果減價嘅呢，都幾平下。好似呢啲咁樣，但係如果冇減價嗰啲呢，價錢同出邊比呢，就可能貴咗少少。好似呢啲咁樣啦。埋邊 corner 呢，仲有一個專賣意大利酒嘅地方。如果鍾意飲意大利酒嘅，呢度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，不妨你都行下。亦都有好多芝士啊，同埋啲 ham 啊喺度有得賣。如果唔知道個味道係點嘅，佢哋有啲都有啲係可以試食嘅。呢幾日呢，買 pasta 呢仲有折頭，同埋啲 pasta 比同出邊比呢係比較特別一啲嘅。埋邊呢度有間意大利嘅餐廳，夜晚好忙㗎。係時候坐低感受一下倫敦 City 人嗰個急速嘅步伐。哇，係咪好快呢？呢度有幾個銅像，係紀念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前大批歐洲嘅難民兒童湧入英國，佢哋第一站就係嚟到呢個利物浦街嘅火車站。哇，呢個站係咪好靚呢？已經有150年嘅歷史㗎啦，同埋而家你睇下出邊好多新型嘅建築物，同佢相比，簡直就係相映成趣。今日都係差唔多時間啦，我都要返屋企，拜拜。